早晨，不如睇下我個廠景喺邊度先咧？今次有冇錯，我又係喺機艙同大家錄影啦。咁咧，今次同大家講個 topic 咧，係大家已經問咗我無數次，就係究竟我喺飛機上高係點樣護膚嘅咧？點解我次次搭完飛機個樣都好似唔係好似咁樣嘅？嗱，而家咧香港時間5:08嚟緊啦，凌晨嘅5:40嚟緊啦。咁我搭呢班飛機咧，呢一個樣咧就搭咗12個鐘頭，瞓咗大概8個鐘頭啦。咁其實咧，如果唔知喎，我而家塊面上高其實係敷咗 mask 嘅。我搭親飛機就係敷呢一個噶啦。咁不如大家檢查下先啦。嗱，最緊要咧睇眼嗰啲位，唔會有眼紋啦。額頭、塊面啦。OK 喎，嗱呢個又睇得真啲啦。仲會有光澤，識得反光嘅。嗱，咁通常我第一件事會做咩呢？我出機場之前呢，我一定會洗乾淨咗塊面，照平時好似臨瞓前咁樣搽晒 toner、搽晒 serum、搽晒 cream， 我先咁樣上機嘅。跟住上到機第一件事呢，擺低好晒啲嘢，坐低呢，我就即刻敷 mask 噶啦。咁所以你要帶上機嘅呢，就係要帶baby wipes，OK，即係抹 BB pat pat 嗰啲呢。咁當然要用 organic 噶啦。咁咧第一件事揾 baby wipes 咧，抹乾淨塊面，同埋咧帶 baby wipes 係好緊要㗎。你唔好諗住揾飛機俾你嗰啲毛巾嚟抹面啊，嗰啲咧好污糟嘅。咁我而家咧你哋睇唔到咧，我塊面係有 mask 係咪？抹出嚟就會見到㗎啦。因為咧平時你敷咗唔覺，所以我先喺飛機帶佢嚟敷嘛。咁但係如果你唔洗佢咧，佢慢慢就會有啲擦紙膠積出嚟嘅。嗱，呢個就係抹走晒啲 mask 嘅我嘅樣啦。咁樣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嗱，見到嘅，我睇下有冇機會俾你睇到先。呢一啲就係個 mask 嗰啲污糟啦，所以冇呃你㗎，我係真係有嘢喺塊面度嘅。咁好啦。抹乾淨塊面之後做咩呢？咪就係直接搽個 mask 咯。咁我個 mask 咧就係呢一個，佢叫 take off 啦。咁 take off 嘅意思就係當你架機起機，咁我哋就叫 take off。咁咧呢一個 take off 呢一個 brand 咧，其實係一個本地嘅 organic brand 嚟嘅。佢專係整嚟咧，就係俾你出 trip 用嘅。基本上呢一個 brand 嘅所有嘢，你帶出 trip， 你去任何一個地方都會搞得掂。咁咧，大家可以睇下佢嘅質地係點嘅。佢嘅質地咧，爆添，係 gel 狀咁樣嘅。OK， 咁佢係好濕嘅其實。嗱，因為一陣間我想擺塊面嗰度俾大家睇，佢乾得好快好快。咁我就會用佢啦，然後咧1、2、3、4，因為我 long haul 咧，我就會整多啲嘅。咁同埋如果搭長途機，其實就咁敷呢個都夠嘅。不過咧，我後尾發現，如果我加 essential oils， 呢支係見唔見到㗎？見到啦！我加埋呢支咧，我就覺得係勁好多咯。呢一支咧係 Green Envy 嘅。多咗添，呢支咧係 Green Envy 嘅，有檀香同埋有沒藥嘅一支essential oil。咁大家你可以睇下咧，佢係乾得好快啊！而家見到濕隻隻㗎嘛，係咪？眼周圍都可以嘅。咁我一定係會咧搽埋下巴同埋頸嘅。OK， 好。嗱，而家佢都仲濕濕地嘅，大家睇住個秒針啦，睇下佢幾耐乾晒啦。咁呢一支 mask 有咩好咧？第一，所有成分就係天然啦、有機啦，同埋入邊用嘅所有嘢咧，即係嗰個濕隻隻嗰個 base 咧，其實都係植物嘅 base 嚟嘅。
咁所以佢係全天然啦，同埋 organic 啦。咁跟住最緊要入邊咧就係有勁正嘅療愈級嘅精油啦。咁佢用咗咩咧？首先入邊有水分嘅嘢，唔係普通嘅水啦，係玫瑰精油嘅花水嚟嘅。跟住咧佢就用咗呢個叫做柚子嘅籽啊，即係西柚子。咁西柚子對護膚，西柚子嘅精華對護膚咧，我估就不容置疑㗎啦。另外咧，仲加咗一隻超級保濕嘅療愈級精油，叫做 Palmarosa 喺入邊。咁呢個係主成分，令到佢係可以咁有效啦。喺我講下期間咧，差唔多乾晒啦，都已經1分鐘到咋。OK，嗱，我哋可以揩張紙巾嚟睇下。原本咧係好濕噶嘛，係咪？會成笪噶嘛。而家過咗1分鐘啦喎，睇下點下。冇嘢㗎，吸唔到㗎，油又唔見晒㗎，冇油漬嘅。我再吸多次俾大家睇，大家睇下張紙巾係濕都唔濕下嘅，係好勁。咁呢支嘢咧，咁樣敷完之後，因為係冇人會見到你敷個 mask 啦，亦都唔會揩到周圍都係嘅。咁所以我就可以戴翻我個頸箍咧，都唔會揩到嘅。因為佢吸晒入去㗎啦，只有咧分子夠細、成分夠好嘅咧，先至會可以吸得咁快嘅。因為佢係冇酒精喺入邊，亦都冇一啲水嘅揮霍嘅成分啦。咁跟住我咁樣揩住嚟瞓咧，都唔會有事嘅。所以佢就可以 keep 到咧長途機咧10幾個鐘我都係咁㗎啦。咁跟住，如果你起身去下洗手間啊，如果你要補嘅話都可以嘅。我就唔洗面嘅，我就直接再好似頭先咁樣咧，就加上去。咁跟住落機嘅時候，就好似頭先我揾 baby wipes 抹咗佢，跟住落機之前咧，搽翻 syrup， 搽翻 cream， 搞掂。所以我一落機今日就要即刻拍 live 啦。咁嘅皮膚絕對冇問題。下次試下。呢支嘢喺邊度買？你繼續睇落去就會知㗎啦。